好，大家好啊！今年係唔同嘅身份啦。頭先咧，大家見到追光者船長阿 John 呢件就係我哋2023年嗰件衫嚟嘅。咁我哋都係有一個團隊嘅，我哋都有條船嘅。可唔可以睇下後邊啊？我睇下後邊。我個後邊係咁。後邊係咁嘅，係啦。咁即係我哋個前面後邊咧都係有字㗎。咁一陣間大家我除翻件褸，陣間都可以睇我背脊睇下有啲咩字啊。咁咧就都想咧同大家分享翻咧就係早2年我哋先至係好似你哋咁唔該晒。好似大家咁樣啦，做一個後使者啦，咁跟住咧，舊年我有睇到恩寵之舟船長其實喺度㗎，咁咧我哋睇到恩寵之舟嘅隻船開啦，咁跟住當下咧，我哋嗰個感動係啲乜咧？好似將自己過去嘅歷史，好似撈多一次嚇，全部嘢經歷多一次，人就好衰嘅，即係好多嘢就習慣咗就會唔記得嚇，唔記得跟住就會收埋到已經消失咗嚇，咁可能因為咁樣咧，你可能你會距離天主越嚟越遠嚇，咁但係透過咧我哋睇翻一隻船咁樣開出啦，今年咧天氣好，其實我都有天氣好件衫嘅，不過我今日就特別着翻追光者，咁我想睇翻自己當日領洗嘅時候嗰一刻嘅喜悅同埋接近天主嗰個嘅初心係啲乜嘅，咁但係我都希望咧在座嘅後使者，你哋今日坐喺呢度啦，咁明年咧你可以出嚟呢度講嘢嘅身份可能係代父母啦，又或者你係導師啦，咁又或者可能你覺得好似我咁嘅，上完舞蹈團之後咧，我就覺得好似又得到啲嘢，又好似得唔到啲嘢，咁又好似捉到一啲，又捉唔到一啲嘅時候，你可以再繼續坐喺個舞蹈團裏邊繼續聽嘅嚇。咁Louis 就應該會歡迎大家繼續喺度聽你去講嘢㗎嚇。咁所以祝大家今日出死入生，記住你呢一刻，同埋明年今日希望都仲見到大家。好，唔該晒。